嗨到人嘅車咁泊下車，嗨啊！九曲13彎，處位係處處，戰績無數。我哋之前介紹過呢3個地獄停車場，漂移王戰士試過都話難度有返咁上下，不過真正嘅難度仲喺後面。隱世地獄停車場。我哋見到佢啲彎咧，啲牆崩晒花晒。頭先我哋自己咬過都要2次先，即係前後先可以咬得入嚟啦。如果車仔細嘅應該冇問題嘅，但係如果你話揸7人車啊，一啲歐洲大啲嘅房車啊，可能要小心啲咯。咁其實咧，我睇到啲車位其實就唔係最大問題啊，但係佢由一個入口咧，同埋呢個上落個斜路咧，啱啱係緊緊夠一架車過咧。如果大家揸架車翻咁上下大咧，如果見到譬如話你上緊有車落，大家要禮讓一下咯。一入到嚟咧停車場咧，轉嗰啲彎咧就比較正常啲嘅，其實冇乜問題。咁但係一去到泊位啦，咁就算我泊嗰個車入嚟咧，我無論係喺左邊同右邊咧，都係開唔到個車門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要出車嘅話，我諗可能喺個窗度擒出嚟啊，或者係要褪翻架車出嚟，得使一寸㗎咋，係啊！你開個門淨可以伸隻手出去嘅，點解行唔到出去嘅？咁啊，最地獄咧就係環翠停車場啦，10分。車泊得入去落唔到車啦，開唔到門啦。咁啊，所以如果講泊位嚟講係最差㗎啦。有眼你睇幾多吉位，泊得喺度就唔好諗點落車啦。占士就提醒各位，自問技術麻麻又揸大車，就要知難而退，咁至泊得醒目㗎。